世界盃過後，耶馬同美斯嘅身價有咩分別呢？首先喺好多年前，美斯曾經幫耶馬沖過涼嘅。點解會幫佢沖涼呢？就係因為喺2007年合作拍攝聯合國兒童基金會嘅慈善月曆嘅。根據報道呢，耶馬唔係咩球星嘅後代，而係純粹因為佢居住嘅西班牙社區舉辦抽獎活動，而咁啱佢屋企人俾佢抽中啫。好啦，2006年世界盃西班牙1-0贏阿根廷啊！自此之後，耶馬同美斯嘅身價有咩分別呢？3、2、1，俾3秒你估。呢隻500億活性益生菌飲品顯示佢哋係相差1蚊嘅。咁大家估下我支持耶馬定美斯呢？由於我係一個精明嘅消費者，所以我都係決定支持美斯啦，慳返成1蚊嘅。